搞到個選舉咁嘅話咧，唔搞算啦，直接委任算啦，何必咧？係嘛？大家都知道做假，即係有啲嘢玩假，勞民傷財，又要花心思，又要搞到大家咁頭痕，何必咧？唔好搞選舉算數，直接委任，大家明嘅。因為你而家嘅玩法，呢個選舉有同冇咗分別啫，冇分別嘅喎，都係你想要嘅人啊嘛。你做邊個睇啫？你做俾人睇，啲人又唔信，係嘛？做咗出嚟冇觀眾啊，又不叫座不叫好，做嚟做乜啊？係嘛？莊梅岩你又唔俾佢做，嗱我就即係左派出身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我都講咗好多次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敢話自己，我哋三個裏邊，我係最愛國愛港嘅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我對於嗰啲忽然左制、忽然左派嗰啲官員咧，我係非常支持嘅。啊，曾國衞我就最中意佢噶啦，係咪先？